相傳咧有位老師咧教咗呢首歌之後咧，佢就俾我老點咗，佢就翻學校嗰度咧做表演，跟住俾老校炒咗。喂，最後一個彎好唔好？1、2、3，優美少少嘅，大聲少少嘅，老啦同我。預備，右手象鼻，左手象尾，象鼻可以撩下人嘅。OK， 大笨象會跳舞，馬騮仔會上樹，黃牛會打關鬥。係嗰邊有隻猩猩，走出嗰個鐵路，嚇到老鼠捐入籠。你有冇踎低嘅？又係 OK， 跟住180度，白兔由翠家起步，通知總管阿成，下得去眼定定。OK， 喂，最後一個彎，齋場，齋場冇咗啦，我冇記。係你唱，我哋做。好，預備1、2、3，大笨象會跳舞，馬騮仔會上樹，黃牛會打關鬥。嗰邊有隻猩猩，走出嗰個鐵路，嚇到老鼠掉入籠。灣由白兔戚家起步，通知總管阿成，嚇得佢眼定定。OK， 多謝，多謝大家。交翻俾你啊！話俾你聽咧，嗱，其實咧呢首歌咧，阿梁哥未盡嘅。係你盡埋。